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睇一個東區易翠園嘅複式3層296方大4房嘅戶型，租金呢就僅需5500蚊啫。好，我哋先睇下天面嘅環境。好，我哋落去2樓睇睇啊！呢套房呢，全屋都係精裝修嘅，裝修保養都非常好，直接都可以拎包入住。2樓有2個大房間，套間嚟嘅。好，我哋落去1樓睇睇。1樓都係有2個房間。好，我哋睇埋廚房啦。嗱，大家睇完呢個視頻係咪覺得呢間房嘅裝修保養都非常好啊？租金僅需5500蚊，3層複式296方大4房。有興趣嘅朋友隨時響評論區度聯繫我。